你係咪估唔到而家我着緊件背心？你睇下嗰邊落緊雪啊！呢啲就係我哋廣東神奇嘅天氣。嗱，今日我哋又係過嚟食雞，又係一個地方嘅隻雞嘅系列。不過呢度係南莊。嗱，我同你講，又係呢個道理。大榕樹下必有好嘢食。兩位，白雲豬手係咪酸嗰隻？我整個食下白雲豬手，50蚊隻啫喎，燒雞。一隻燒雞。食過燒雞？未啊，唔係未食過呢度嘅燒雞。係咯。開玩笑，我可是肌腱丑。韭菜燒肉炒蜆肉，睇到個青菜。去生生菜、人物菜、大菜、冬菜。冬菜。呢啲爐好正啊！呢啲爐燒嘢，全部都識焗到，全部都識焗嘅。哦，燒幾耐呢啲雞咁？20分鐘。20分鐘。我一次可以焗多少個？這個？哦，好啊。10個。10個。哇，好靚喎！好靚喎！白雲豬手知唔知最正宗喺邊度啊？白雲賓館同白雲山兩種講法。但我以前咧真係以前細個食白雲豬手咧，就喺白雲賓館食嘅，酸酸甜甜嘅佢係，唔夠，聞落唔夠。哇，酸酸甜甜，啲口水噴出嚟啦，一咬就。白雲豬手其實喺我哋廣州嚟講都算一種好傳統嘅一種美食，而家真係好少人做。哎呀，呢類羹食先到我呢啲嘢。又香到燒肉、韭菜、蜆肉，哇！好鑊氣啊，好正，好鑊氣。啲蜆肉夠鮮，啲韭菜夠香，加少少燒肉嗰種燒臘香味喺度邊。燒雞，嚟啊！好。哇！執到到。啱啱個爐嗰啲火候控制得好啊，佢唔係好猛火嗰啲嚟嚇。好入味啊，好香啊！隻雞咧唔係好夠身嗰啲雞嚟嘅，但係燒得好靚喎，燒得好好食喎，好香啊！哇，啲汁多到啊，同埋個皮好脆，好好食喎，個空都好香啊！但偏鹹少少，哇正！爆汁，你有個好嘢未食啊？你㗎嘛？等下轉咗俾你啊！攞去東北俾人烤咗嘅，頭轉真。咪呢隻雞性價比好高啊！哦，呢個回收啊！哇，好多雜喎！但食粥我唔中意落菜，揸佢飛啲菜嚟咧。喂，可以喎，個粥好綿啊！你送粥靚食到咩咁樣？揀個夠香啊！呢個腸仔先，用2個字形容佢啲腸啊，好乾淨啊，睇啦。點多碗啫？真係抵，184蚊，又食又叻啊！今日深入一條古村覓得一隻靚雞，此生啊無憾啦！肥佬探家噃，唔使行啦，記得關注我啊！